咁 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我玩一個新 game 啦，唔算新嘅，應該係個舊 game 嚟嘅，相信大家應該好熟悉噶。你睇睇下，呢個 game 咧就係 Minecraft 啦，有啲唔同嘅，見到啲版本有啲唔同嘅，因為咧我係玩緊手機版，所以版未咁嘅，撳唔到嘅，得啦，就咁樣嘅，好啦，相信大家都知道啦，玩 Minecraft 第一樣嘢咧就係劈木嘅。好啦，呢棵樹嘅樹木都劈晒啦，係咪啲樹葉咧就會隨之咁樣甩㗎啦？喂，好爪。咁第一件事 craft 咗先，變翻木材先，跟住整個 crafting table 木棍。咁由於咧我哋係未有咁多建材啊，去起屋啊，所以咧我哋唯有掘個山窿入去住啊！哇，咁大塊冰原嘅，好驚啊！呢啲羊橋好煩啊！好啦，呢度都係一個唔錯嘅平地嚟嘅，咁揾下啲山先啊我，同埋揾到幾個樹木去劈啊！咁咧，而家我想做咩咧？就係揾到啲樹啦，但係冇個 pickaxe 咧，我係非常之難刮嘅。有支木棍棍啊！咁今日咧我都係唔想起屋住嘅，都係打算咧係掘個窿仔咁樣嘅，好似個避難所咁樣。唔好意思，近排病咗。睇下撳唔撳木材先嚇。好啦，嗱，另外一個山窿，我開個窿仔入去住吧啦，我哋都係。有啲雞仔喎，OK 喎呢個地方。咦？有 waffle，即係碎石，但呢度冇煤喎。如果好彩嘅話咧，即係呢啲山邊咧，應該有啲煤啊嘛，有啲有煤嘅。我死咗機喎，係咪先？咁好啦，我哋放個